我想我推咗23kg 嘅咧，跟住望住架巴士咧越嚟越近啦，都要成1分鐘。我爭啲上唔到，哇好攰，跑到有啲氣喘。今次咧拍片咧應該就會用 GoPro 啦。你見咧我覺得電話咧，你就咁攞出去出面嘅話咧，其實你好容易咧俾人一手攬咗。不過而家其實咧有條手勢，有條手勢攬住啦。嗱，嗰啲人咧如果咁多搶，好似咁樣扯一扯揸實咁樣，咁但係如果部手機咧，如果就咁啦，可能就咁樣啦，好容易咧就會俾人搶走部電話。Bro iPhone 17啊，俾人搶咗，我會喊。係啦，所以今次就用 GoPro 啦，咁用呢個方式去影。係啦，咁我哋陣間就機場啦，直接到，咁我哋陣間見。為出發歐洲之前一定要整個咁嘅 U bag 啦，但係我想講咧，我打開呢個我個跑步 U bag 嘅時候咧，其實見到仲有100蚊喺裏面咯，即係其實我之前有用過呢一個去跑步咧，其實我仲未攞出嚟，所以我哋而家攞出嚟先，跟住將啲紙幣啦分散投資，冇錯，今次唔會帶呢個銀包嘅，因為太危險啦。如果帶呢個銀包出嚟嘅話咧，我想講咧就成粒寶藏咁啊，所以今次咧帶一個殘少少嘅。唉，都冇辦法啦，應該認唔到嘅，係啦，就帶一個咁嘅銀包啦，帶一個咁嘅 U bag 啦，咁咧就去passport 嗰啲都係更新，因為我唔知呢個旅程有幾好似好危險咁啦，咁啊自己保護上面都要做足少少。喂，唔好睇呢個牛角包好似好得意咁，其實佢實際上咧其實好有用處嘅，冇錯，即係鎖實嗰兩個扣。雖然咧，如果有小偷要偷嘅話咧，呢個牛角包都應該扣驗唔到嘅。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佢要偷咧，都要花啲心機，所以唔好睇小佢。咁我哋而家嚟到機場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差唔多就上機啦，仲有5分鐘。係啦，佢已經叫緊我啦。不過啱啱咧發生一件事，就係爭啲咧，佢就唔俾我去上飛機。咁點解咧？就因為咧，其實咧正常咧，你去西馬咧就正常係90日嘅。咁我係冇超過90日，因為我中間有去咗英國啦。但係好少人會咁樣做，因為好少人咧，通常旅遊嘅話咧，好少會90日內都未走，去咗60幾日嘅西馬先啦，跟住再中間再去英國，跟住再出翻去。咁咧佢咧啱啱咧就計咗差唔多10分鐘數啦，咁我係好驚嘅，因為我計咗89日啦，咁其實我係唔知佢俾唔俾我過啦，有啲緊張，不過最後都係過到啦。咁因為係純粹係比較少人咁做，呢樣嘢對我嚟講咧其實都幾得意嘅，即係如果大家去編行程或者咩咧，即係如果真係因為嗰張係一啲平啲嘅機票啦，嗰陣就提早咗日子買，咁咧導致嘅日程咧變咗100零幾日，因為來回飛啊嘛。咁我嗰陣唔知啦，咁中間我就學識點樣去解決問題啦。咁啊去英國避一避難先，咁啊再翻嚟。咁因為我哋仲要去比利時啦，有個比賽要去睇，咁所有嘢咧其實都係啱啱好，係啊，少一樣嘢咧其實都唔得，係啦。咁我哋差唔多咧，而家就上飛機啦，下一站咧就係芬蘭啦，係啊，赫爾辛基啦，冇錯。咁我哋陣間再見。啲部住嗰度，咩負31度嗰度，頂嘢！佢哋呢一個係成有沙漠1000公里嘅，有沙漠。呢度可能我唔知邊頭，但係喜馬拉雅山應該呢個附近。我想講今次嘅旅程係非常之長途喎。之前我就算去澳洲咧，都冇試過咁長，都係8個鐘啊嗰陣。因為今次咧其實要搭14個鐘，即係12個鐘再加2個鐘。其實咧成件事咧係好似好漫長咁。因為之前我細個咧喺澳洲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嗰陣7歲咁樣咧，跟住我就瞓唔着啦，咁我就係瞓咗喺呢一度，呢啲地下位係我直接咁樣躺平咁攤咗喺度啦。咁我就同屋企人去，屋企人咧就喺側邊啦，咁我就直接喺下面呢一個擺位嗰度瞓着咗。但係我覺得咧，而家雖然唔會啦，但係14個鐘對我嚟講咧，其實仍然都係好長嘅，同埋我未知嗰度嘅天氣係點啦，所以其實咧都係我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嘅。食嘢啦，哇！上到機有啲肚餓。
就咁自己彈翻上去。Crazy！已經完成晒所有嘢。未有芬蘭第一餐。佢就咁叫肉餅嘅啫。肉餅。咁我哋而家啱啱嚟到芬蘭啦。哇！咁我想講咧，啱啱喺入面機場嗰個價錢咧，一支水咧都要5蚊歐羅，50蚊啦。其實係非常之貴。咁我哋出到嚟咧，因為本身咧其實我哋班機咧冇咁遲嘅，咁但係咧佢而家咧就其實遲咗3個鐘，就變相咧其實我哋要喺芬蘭啦等差唔多成6個鐘嘅時間。咁我哋呢段時間冇可能喺入面齋瞓覺齋坐啊嘛。咁我哋喺飛機上面都差唔多瞓咗14個鐘啦，係啦，差唔多8個鐘啦，我瞓咗。咁啊，我哋諗住就而家出嚟行下啦，同埋就去咗佢哋個超級市場嗰度買少少嘢食咁樣。我發現個價錢咧都 OK 嘅，25g protein 都係減咗21蚊，其實算係幾抵嘅。即係如果你講係芬蘭嘅物價嚟講，嘢食咧其實咧佢通常咧都係自助啦，即係可能你要畢嗰啲麵啦，其實佢都係斷 kg 嘅計，咁你就可以揀自己中意嘢食，所以其實我都幾正嘅。哇！呢度而家-4度。出面真係落晒雪，好 crazy 啊！如果想做 backflip 咧，其實可以喺上面，跟住堆啲雪啊，跟住跳落嚟。好凍啊！哇！入翻去先。呢度要扣住個拉鏈，呢度要咁樣扣。咁啱我買完嘢啦，咁而家其實咧就去食嘢先，冇錯。咁我哋而家其實喺海邊啦，馬拉加其實咧好近海呢一邊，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去揾個餐廳啦，食少少嘢，跟住我哋就會去沙灘個公園度啦，有個 park 啦，其實就單講就去操嘢。Turn me on, boy, boy. I love the way you move to this song. You got my booty twerking, turns up on the way you're working all night long. You got my body jerking, with the way your hips are swerving all night long. You got my booty twerking, turns up on the way you're working. You got my with the way your hips are swerving, you got my booty twerking, you got my body jerking, you got my booty twerking, you got my body jerking. Oh!